係我衰又唔夠衰，兇手究竟是誰？追兇個追，我追到最後，望住我部聖經，邊個係無罪？陳年宋張薛幾位都有問題，誰人與名仔邊個係瑪麗？我要睇一睇。我用你斑馬位都要落嚟麻煩，血書要抄低，不要扮幾米。我要睇一睇，但究竟衰邊個？但究竟衰邊個？但究竟衰邊個？老實在係交邊科？係我衰又唔夠衰，兇手究竟是誰？推測個推，我推到宇宙萬物也像有罪。係我衰但唔夠衰，搞鬼究竟是誰？追兇個追，我追到最後，望住我部聖經，邊個係無罪？想打到佢出院啊！蚊，你點啊？靜啲啦，呢度醫院嚟㗎。姑娘，我個女幾時醒得返啊？對唔住，我諗你要問醫生啊。黎生，我幫你問過醫生㗎啦。你個女咧而家身體裏面好多安非他命。安非他命係咪即係忽得啊？即係嗰類咁嘢啦。咁佢而家昏迷緊。你話腦部啊有冇受傷嗰啲咧，就要醒翻先 check 到嘅。我衰人啊，搞到我女咁樣，就咁死咗，真係益咗佢。我真係而得斬咗佢18碌嚟餵狗啊！你放心啊！而家啲醫生好犀利嘅，佢隨時醒翻，乜事都冇，吉人天相，冇事嘅。阿 Sir， 我真係冇殺到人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捉我翻嚟？我想陪住我個女。阿黎生，如果你冇做過，我保證你冇事。但係而家我哋就好希望你同我哋合作，提供啲資料俾我哋。你想知咩？我都講俾你聽嘅。嗱，你嗰日去到佢樓下，你見到啲咩？我去到見到佢兩個僆仔落嚟，我等兩個僆走咗之後就埋去，但到鐵閘係閂埋嘅，於是乎我就狂劈個鐵閘。突然間後邊砰一聲，我擰轉頭一睇，黎昌已經跌死喺地下度。你當時除咗佢嗰兩個僆，仲見到啲咩？有班人睇住我。你知唔知係咩人啊？你知，嗰班係爛鬼嚟嘅。你點知佢哋係爛鬼咧？係好人好姐點會立晒架撐？仲唔係爛鬼？立晒架撐。喂，點啊佢？阿黎生，你放心，而家咧你同我哋翻去嚇，我哋 check 過你講啲係真嘅咧，好快咪翻嚟睇住個女咯。阿 Sir， 你真係要幫我，我係粗人，我雖然想黎昌死，但係我真係冇殺到佢，係真㗎。收到，明白嚇。黎昌個衰人做埋啲咁陰質嘅事，即係佢真係死10次都唔夠啊！我而家黎昌佢自主自宣。呢隻張相係你1歲生日嗰時候，我哋一齊影㗎。嗰陣時亦都係我哋一家人最開心嘅時候。知，就算你阿爸做咗幾多幾唔應該嘅嘢都好，你知道佢係錫你㗎。我都知道係你知㗎，知。
你唔好放棄啊！我而家得返你一個㗎咋，你一定要振作啲，大步攬過，知唔知啊？阿媽得返你一個咋，知？嚟啦！我頭先喺出面見到你，呢位邊位啊？我個仔，佢琴日撞咗車，又係尋日。服務從朝禍不單行，估唔到一日之間，佢會變成咁。佢點解會西斜？我叫咗姑娘好多次要拉鏈啊，成日都唔記得嘅，真係。究竟佢意外點發生啊？阿志前一排考咗個電單車牌，佢爸爸好唔贊成揸電單車，佢話太危險，好似皮包鐵一樣。口就話唔中意啫，但其實個心好錫個仔，始終咪買個電單車俾佢。好多老豆都係咁樣嘅。係啊，佢爸爸真係好錫佢㗎。黎太，咁呢個仔知唔知道佢爸爸出咗事？唔知㗎，到琴日你通知我華昌出事嘅時候，阿志已經撞咗車。你冇介意啊？你個仔佢有冇參加元天聖教啲？梗係冇啦！阿志唔知佢老豆外邊做呢啲嘢㗎。但係你話佢兩父子感情咁好，咁好難。係咪有啲咩你唔方便講？其實阿昌都知道佢做嗰啲嘢係唔見得光，所以佢唔會俾個仔知做啲咩嘢。我兩公婆都唔喺佢面前講㗎。一家人咁樣都唔講得，都幾辛苦㗎。辛苦都係為咗錫個仔啫。我真係估唔到，阿昌為咗錫個仔，買咗個電單車俾佢，而家反而害咗佢。真係祖宗作業兒孫受。啊！你話黎太啊，真係陰公下呢啲 case， 一日之間個老公又死咗，個仔又撞埋車，邊有咁時運低㗎真係？咩時運低啊？我成日都話嘅，唔怕一萬，最怕萬一。呢個世界上好多嘢係講唔埋嘅。好在我做保險啫，真係每入錯行，我可以幫到人。你睇黎太呢單嘢，我就可以幫到佢啦。仲好講，人哋等錢使法幫下人啦，一日顧住喺度踩。俾你教我鋪㗎，好似你咁啊，等巴士咁。你及嘢啊，定係做運動㗎？及你啊！翻嚟妹，唔怕眼盲啊！哇！你死臭口啊你咁。莫探員啊，你咁踩係操練自己唔得㗎。唔係。我係慢慢嚟啱㗎啦，Jam，我唔似啲人啊，下下喺嘔白泡嘅邊緣，拒絕死有保險賠喎，和馬喎。啊！獨眼你把嘴啊 Baby 啊，你可以停一停先。停啊！係啊，上次推介你飲嗰隻健康營養粉到咗貨啦。嗱，呢樣呢罐試下啱啱用先。雲呢拿，嗰隻朱古力。我朱古力，哎，朱古力啊！哎呀，你做咩嚟㗎？我去咗好遠啊，我唔理你嘅。你唔飲得朱古力味㗎？上次尖尖咪已經講過咯，每一種營養粉裡面啊都有唔同嘅成分㗎嘛。雲呢拿味啊係高蛋白增肌營養粉，每100克營養粉裡面含有32克優質蛋白質、60克碳水化合物、2克脂肪、19種維生素同埋高可鎂。唉，得，Jam，堅定流啊講啲嘢啊！真㗎，朱古力味咧就有消脂嘅作用，咁你越飲越瘦嘅。但係雲呢拿味咧就有增肌嘅作用，啱晒你飲啊！你要玩大隻。係啦。Baby 你真係好嘢，我上次講咗一次啫，你記得咁清楚。我 Fifi 係鋪㗎嘛，學佢咩渾渾噩噩都唔知掟嘅。你鬧我啊，姐姐，我都唔明你講乜。唔明你都俾翻啲嘢我，快啲攞嚟。我唔會俾翻你㗎，我都聽唔明，我都唔應該。嗰日教主同花骨龍喺個竇口度講數，咁我哋咪出去抄阿 BB 咯。抄到佢，咪拉佢翻個竇度咯。嚇，點知俾條僆仔救走咗喎？嗰頭教主叫我哋唔好去追啦，嗰頭叫我哋抄佢翻個竇度。哼，係咯，我哋帶完阿 BB 翻去個竇口度，我哋就走咗啦。之後教主發生咩事，點樣跌落樓我唔知㗎。唔知㗎。
係咪真係咁簡單啊？算啦，講嚟講去三幅被睇法都冇講大話。嗱，呢個阿 Sir 真係有見地啊！黎昌有咩仇口啊？係應該係嗰個法骨龍啊，因為最近佢哋為咗啲數口嘅嘢嘈得好緊要啊！呢排獵物隨時出現，大家準備。Yes sir. Yes sir. 獵物已經出現。Action！ 我係識咗黎昌好耐，嗰陣時佢就出嚟行嘅，不過好衰唔衰，跟住個梅冧對個梅菜大佬，咁我都要食飯噶嘛，咪偷偷地去幫第二個賣丸仔咯。點解要偷偷地嘅？黎昌唔中意掂呢份嘢嘅咩？幾時輪到佢賣啊？咁佢點樣能夠由一個咩二打六大佬你都睇佢唔起啦，轉咗做一個教主咧？咁嗰陣時佢係玩過啲咩六壬啊、茅山神打咁樣，咁啊有啲女都揾佢贈兩句嘅，所以佢咪睺盡啲靚妹心理，諗住自封教主，呃啲靚妹入教咯。然後係再擁佢哋出嚟做，佢都傻嘅。你估啊，仲係廿幾年前揦住個飯碗翻工廠啲工廠妹咩？而家啲靚妹係精甩尾噶嘛，邊度會信佢啊？咁唔係喎，佢真係好多靚妹跟佢嘅喎。我同佢講，如果要啲靚妹聽聽話，就俾佢哋嗨到佢哋忽忽地。所以就擺啲安非他命落啲水度，話係聖水，就係咁咯。咁我負責班課，俾阿黎昌導啲靚妹，啲靚妹啊真係聽教聽話，直頭當阿黎昌神咁拜。喂，嗰陣時生意都好細下啫噃，收尾點樣發大咧？玄天教啊，本來得幾件靚妹嘅啫，後尾有咗聖水之後咧，就嚟越嚟越多信眾。咁我諗下，與其益人啦，不如自己開埋馬欄，直頭一條龍服務咯。我明啦，你就幫黎昌班啲丸仔翻嚟，就透過黎昌就揾啲女翻嚟，天衣無縫嚇，你哋真係最佳拍檔。咁後嚟點解聽講你兩個又唔啱牙喎？佢係一味用翻幾年前嘅價錢同我對數，擺明係想食埋我嗰份。仲有啊，啲女啊越嚟越唔聽話。明明話過嚟嘅，轉個頭又唔見咗人，嗰頭同我講話跑8粒鐘，點知係8分鐘就閃咗。你話滾唔滾啊？黎昌同你做長有嘅噃，佢玩你，咪即係玩自己。我開頭都信佢㗎，信真係啲女自己唔聽話。嗰日啊，擺明就要揾條僆仔揸電單車嚟載走條女嘅。你點肯定嗰個僆仔嚇係黎昌啲僆，唔係嗰個女仔啲男朋友啊，或者親朋戚友啊咁樣咧？係就唔會唔俾我哋喐條僆仔啦！我叫啲僆追上去啫嘛，佢即刻喝住，仲話攬晒上身添。你話啦，如果條僆仔唔係佢嘅人，有鬼啦！佢仲惡人先告狀，當場喐我，搶埋批貨添啊！搶咗幾多？成300個 gram 嘅。你話我唔嚼佢，我點同啲僆交代啊 ？Sorry 啊，拖埋班僆，揦埋加衫，喺度懟冧佢係嘛？唔係啊！我去到嗰陣時，見到有條傻佬揦住把刀，係咁劈到鐵閘。點知轉個頭，砰一聲就見到黎昌跌咗落街，瞓咗喺度啦。我都知有人點咗我上噶啦。黎昌，我知錯啦，為咗我病，你竟然割自己肉嚟做藥人，仲要人哋返廚房去食嘢。你又喊啊娘！你睇咩啊？最緊要咧，就係你要好返啊！就算阿媽犧牲啲乜嘢，阿媽都肯㗎。阿娘，你話我不孝都係咁話啦。你呢套咩？我記得㗎。媽媽我錯了係咪啊？呢套嘢你啊大話都睇過76426次到啦，你都仲喊得出嘅。你未做過人阿媽，你知乜啦？喂，做阿媽連出街買5蚊豬肉都唔識，要割自己大髀做藥引嘅呢個阿媽係咪應該檢討下咧？同埋你係割你唔好割大髀啊嘛！夏天咁樣點樣着短褲咧？
你啊真係不孝啊！你細個嗰陣時啊，得咗一種病咧，就爭啲就會。嗱，你唔係話我聽你都割過大髀啊嘛，娘？好彩啊，大劍叔咧知道咗，及時阻止。哎呀，我阿娘逼我食嗰大髀啊！你笑啊笑啊！做阿媽嘅為咗個仔啊，真係乜嘢傻事都做得出㗎啦！太太，李小姐，你俾我有事啊？我知你丈夫出咗事，姐姐入咗醫院，睇下啲咩可以幫到你㗎。我諗保險啲嘢慢慢先傾啦，好嗎？我而家好亂，我都想靜下。唔該你啊。我知你心情一定唔係咁好，但發生咗咁多嘢，我諗你都等錢使㗎嗬。好啊。李太啊，其實咧我就唔係話好識講嘢，不過如果你有咩需要嘅話，除咗保險之外咧，你都可以同我講㗎，冇乜所謂嘅，我會幫你嘅。坐啊！唔該晒。唔好客氣啦，點都叫一場相識。嗱，呢個全部啲資料咧，你可以慢慢睇㗎。呢份係你嘅先生嘅，呢份咧就係你仔仔嘅。有咩唔明你可以隨時同我講，我逐個幫解釋俾你聽。等我嚟，我去開門啦。你坐啊，專心睇得㗎。你嚟做咩？我問你嚟做咩啊？差人做嘢啊！保險公司就要嚟做嘢咯。我冇阻住你。哎呀，你都幾冇禮貌㗎喎！我唔開門你，邊個開門俾你啊？即係當正屋主咁。黎太你好。係唔好意思，我哋循例咧上嚟睇下黎生咧有冇啲咩剩低俾我哋，有啲咩線索咁樣。好啊，隨便。唔該晒。阿黎太啊，既然你有嘢忙嘅話，我就走先啦。資料上面嘅嘢咧，我全部留低喺度，你慢慢睇啊。有咩唔明嘅話，你就打俾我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好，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唔好行住啊！阿師奶，你睇下呢個市民咧個手袋會唔會攞走咗啲咩證物？我良好市民嚟㗎，我啲手腳好乾淨㗎。師奶你慢慢摷下，唔好俾人冤枉我啊！呢就係你一罐粉。小資啊！哦，正嘢嚟嘅，冇嘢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佢幾時咧都咁口臭。你係識佢已經知啦。啊，走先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！呢個仔真係好中意電單車㗎嚇。就係咁先累死佢。住街啊？唔係啊，你嚟咯喎，你唔係你落咗旺角買你今次㗎嘛？我要食涼果真係話，好似冇啦，有啊，你唔好食咁大個，又係嗰個驚咩啊？嚇！你得人痛唔痛都有咧。食咗都冇啦，留翻咗俾我。傻咗，好啦你。嗱，我覺得真係暗瘡嚟㗎。以為史 Sir 唔舒服啊你啊？嚇？飲啖嘢先啦，史 Sir。有咩事咪慢慢講咯，嗬？慢慢講咯。慢慢講啦。我哋聽。大哥大姐，你幫幫手啦！黎昌個快佬開咗好耐㗎啦，真係弊家伙，明知道包粉唔見咗又揾唔翻，上頭話叫我死都死翻包粉翻嚟啊！哇！瑪麗好多 coupon 喎，喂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？唉，衰衰咁，俾張早餐 coupon 你啊！唔使唔使，我想你幫佢交通部 check 啲嘢啊！係咧，你買咗咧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咧就買多份保險呢樣嘢咧，真係冇人話嫌多㗎。喂，點會咁黑仔？鑊鑊都係我㗎，衰得咁緊要嘅啫。
賊仔，你都幾得閒，唔好得閒無事幫我起花名嚇。還翻我包朱古力味嘅營養粉俾我。咩？我包朱古力味嘅營養粉你換咗，唔好扮嘢啊！我換咗你朱古力味？我呢包分明就係白色㗎啦，我明明係啡色嘅，你唔好話我聽呢包係啡色啊！仲有呢一杯嘢啊，沖我出嚟變成咁嘅色，你當我色盲啊？你呢份人都算衰啊！明知自己天生排骨上啊，點樣增肌都唔會有肌啊！而家就俾我飲，等我變肥婆，同你一樣攬住死，豈有此理啊！好俾媽媽粉我啊！咁都俾你捉到？哦，想呃我 Phoebe，你真係啊，亂嚟嘅你！咪有電話我鬧死你，我話你聽。Hello Phoebe， 哦黎太啊！而家見啊？而家唔得啦，同埋啲文件咧，我擺晒公司嗰度啊，所以而家咧我就咁解釋俾你聽，唔係好清楚㗎。就聽日啦，阿黎太啊，係啦，聽日，好，拜拜。哎呀，使唔使咁急 Phoebe 莫打完，咁好傾啊？你話我同佢好傾啊？我同佢絕對唔會有好傾嘅日子㗎，話你聽。佢換我包粉啊，整一賊仔啊！Sorry 啊，你冇黎太啊！黎太啊，隨便坐啊！呢邊啊，唔使客氣嘅，嚟啊！啲資料咧就全部喺呢一度，係啦，係呢幾份啊！嗱，唔好客氣，你慢慢睇啊！如果有啲咩唔明嘅話，我可以即刻解釋俾你聽㗎。嗱，呢份都係冇啦。你飲啲嘢啊？我斟俾你啊。唔使，我個門都係客嘛，順便我都想沖啲嘢飲。你睇啊，你睇下咩唔明啊？如果唔明嘅話咧，我會出嚟解釋俾你聽㗎啦。黎太，你咁夜嚟揾阿呂祥，阿李小姐就為咗呢罐嘢係嘛？我諗呢罐嘢唔係你要揾嗰罐嘢，你要啲安非他命喺度。黎太，我有啲嘢咧想同你證實一下嘅。你咁夜上嚟攞翻啲安非他命咧，我覺得咧有兩個可能。第一就係一係你自己本身都係一個賊家，一係咧就其實你唔係咁想害人嘅，係咪？唔好意思啊，想問一個問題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嗬？阿麗昌係一個神棍，同時係一個毒品賊家，仲逼啲少女去賣淫。但係佢賺翻嚟啲錢咧，就用晒去栽培你哋個寶貝仔阿麗立志。做老豆嘅明知自己做啲揦渣嘢，就梗係唔想俾個仔知道啦嚇。所以10幾年嚟，你兩公婆用盡一切方法嚟到保守呢個秘密。但係黑同白係有接觸點嘅。麗昌買咗部電單車俾你個仔，而呢部電單車就令到你個仔識到阿 BB 玄天聖教嘅信徒。佢哋真係拍拖啊？本來我都唔知嘅，係嗰日我跟蹤阿 BB 去到砵蘭街，佢睺個馬夫唔為意咧，就自己靜雞雞走咗去。於是我就跟住佢，原來佢約咗一個揸綿羊仔嘅男仔，佢可以為咗一個人唔去傳教，咁呢個人同佢關係一定好密切。嗱，加埋咧佢哋嘅頭盔上面有一對襯到絕嘅貼紙，我肯定呢個揸綿羊仔嘅男仔一定係佢男朋友。後嚟我喺麗立志間房亦都發現有同一對嘅頭盔，亦都貼咗同一款嘅情侶貼紙。我開始懷疑阿 BB 個男朋友就係你個仔，於是我揾啲同事去交通部查下，就發覺你嘅仔原來係新牌仔嚟嘅。咁佢既然明知道唔可以載人係違法嘅，佢都去載嗰個人，嗰個人應該係佢女朋友，
亦即係阿 BB。我諗麗昌都估唔到會咁巧嘅，自己手下一手栽培嘅神女，竟然同自己嘅寶貝仔拍拖喎，係咪衰？我哋手頭上咧有啲口供，黎太就係證實咗當你個仔去接個 BB 走，當時阿麗昌係禁止嗰啲人去追你嘅仔，但係好快翻轉頭咧，佢就揾人去刮阿 BB。我諗佢當時心裏面真係好嬲，佢當正個 BB 就係殺咗你個仔一樣。呢位 BB 咧，黎太而家佢醫學報告出咗嚟，佢身體裏面有好多安非他命嘅成分，亦都有好多瘀傷啊咁樣。應該係阿麗昌做，咁究竟點解麗昌會跌咗落街？你收聲啦！佢係逼㗎咋，佢俾邪教哋呃㗎咋。牛唔飲水咁得牛頭低咩？佢話被逼你都信嘅，你都唔係好人啊！阿志撞咗車，我第一時間就係揾阿昌。你唔好再害人啦！你放手，個仔已經被害到入咗醫院啦！你講咩話？個仔撞車入咗醫院啊！個仔入咗醫院啊！係佢害一支咁啊！我殺咗佢！殺咗佢！其實係你自己，如果你係安安分分嘅話，你唔會害到個仔咁樣嘅。你快啲放手，我唔會俾你再害人嘅。你行啊！我唔想包毒品再害人，我唔想我仔有報應，所以我想毀滅咗佢。又會知道包粉喺阿黎太度嘅嚇。當日化骨龍同我哋講過，麗昌喺佢嗰度搶咗包粉，我哋去神壇又揾唔到，最大嘅可能咧就係俾個兇手攞走咗。於是嗰日我就去麗太你屋企，想話揾啲線索，竟然俾我喺麗太嘅廚房度揾到嗰包朱古力營養粉。直到頭先我喺健身室，我聽到你話我換咗你包粉，我乜嘢都明晒。我仲聽到你哋講電話，阿麗太好堅持要嚟揾你。麗太你咁堅持，一定係有啲嘢你唔見咗，你好想揾翻，亦即係嗰啲安非他命。咁係證實咗我嘅推測，換咗包粉嘅人係麗太嚟。我唔係驚坐監，我罪有應得，我抵死。我只係擔心我坐監嘅時候冇人照顧我個仔啫。如果你當日喺神壇唔係手多多攞走包安非他命，又或者你今晚唔上嚟嘅説話，我哋根本拉你唔到。你唔想害人，但係就出賣咗自己。我唔想我仔有報應，佢受夠啦。師奶，媽媽，媽咪，媽咪，媽咪對你唔住。唔係。媽咪對你唔係啊，媽咪，唔係，好似啊，你換咗你阿 Sir， 係咪好嘢啊？哇，咩氣息幾好啊！呢份嘢上頭俾你嘅。咦，咁快有嘉許信喎？呢啲咪叫做 efficient 咯，今時今日。係啊，破案係我哋全隊人嘅功勞，呢份嘢咧係你自己一個人享受嘅。呢啲咪叫做人怕出名，豬怕肥咯。咁下次有第啲 fans 信先再俾我啦。你走啊！成 team 人嘅功勞咧，因為你啲魚嘢咧，佢哋係大鑊啦。咁就算有咩魚嘢都叫做將功補過啦。
哦，咁你要問下班手足得唔得啦？佢哋係因為你呢份嘢破咗案咧，都冇俾石頭讚過。你係咪想我話俾佢哋聽，佢哋冇運行因為你啊？咁啊唔好，你知佢哋冇修養，好記仇嘅。咁啊，咁下個月體能測試咧，咁你就要醒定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真係幫唔到你啊！你又褪啊？你褪咗幾次噶啦噃？幫埋呢次咁多啊！你咁褪下褪下褪到退休噶啦，好心你的起心肝，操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有操。我帶咗大家保單嚟啦，仲有每人一份嘅座台月曆。嗱，呢份保單咧，如果有咩唔明嘅話咧，可以即刻通知我，我可以慢慢解釋俾大家。我有嘢唔明。你有買咩？我冇買，我係代替大家問嘅啫。嗱，各位，咁女場人嚇咁多客仔，差唔多大家都幫襯咗佢啦。咁啊，你應該幾高興啊？我當然高興噶噃。係咯，你咁高興都係送月曆啊、日曆啊咁樣，揾餐食下都冇。我哋個個都幫襯你，起碼請我哋食翻餐啦。係咯。係喎，食餐飯開心下都好喎。係啊。唔係話唔開心。係知你副腦噶啦，咁啊就係不如創一，就今晚。今晚係咪？今晚你唔得閒，唔緊要，我哋好就得人嘅，主人家唔到，我哋照樣食，食完你埋單就得。係好啊！你放心，我真係幫你錫住個銀包嚇，隔離擎天大餐廳咧，新張期內嚇，新包全包宴啊，嗰啲咩包酒水啊，包支撐啊，包上花花啊，包埋楊枝針露都係1888，仲包打包。誒，老闆有咩出牌？睇路啊嗱，9張㗎。唉，又咪要你爆咁多水做咩啫？賭博啊，搏邊兩贏啫嚇！小心啲啊！走啊！你整我啦，包冇嘢啊！呢啲死人爛鬼雞會玩你搏乜嘢啊？真係！關你咩事啊？一都係你企我身邊對我事啊！黑仔你行開啲，有冇行遠啊？咁啊！你咁興做咩啊？你而家輸俾砵蘭街千王係抵輸啊！咩佢砵蘭街千王啫？明我咯，我愛好咧就係賭場冇手。你當人真係師奶，人哋當年做反千組啊，上大檔都話你翻屋企啦，甩你左手，知你右手摸乜咧？咁都唔早響？哎呀，響咗你點會打？你唔打，我邊有得唱啊？魚腩啊魚腩！做咩嘢？放啊你！老細，好心你叫佢平日唔好着咁多制服翻工啦，激勵下士氣啊嘛。嗱，阿爸阿媽有啲咩事啊？要買保險碼㗎。你啤我都冇用喎，我真係冇講過啊嘛。喂，齋啤我真係唔驚你，但係你唔好作嘔作嘔。啊，我怕你，我俾翻一半你。頭先你真係去廁所，我話幫你打幾鋪，冇話夾嘅，你真係夾硬嚟咧。講咁多嘢，呢個邊紙啊？點有一半啊？師奶嚇，俾住你先。得，我知你仲有20蚊袋住啊，你要俾我啊？有冇20蚊？你有冇20蚊啊？小姐，你張單啊？張單唔係我哋房嘅，你拎錯啦。唔係喎，小姐，張單真係你哋房嘅喎。唔係咧，我哋叫嘅全包1880，唔係480啊！你拎錯房啦。你講得冇錯啊，真係全包宴嚟㗎。不如我計俾你哋睇下，我哋真係全包㗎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包咗生果盤啦、楊枝甘露啦、2打啤酒啦。其實茶芥咧，我哋亦都係全面嘅。但係你哋另外叫咗9打啤酒、5打汽水，仲開咗2支紅酒添。如果唔信嘅話，其實可以 check 下㗎。你哋唔使
使做咁啊，4點幾啊，個個喺晒度。2支紅酒，你望咩1000蚊一支喎嚇？其實喺食飯之前咧，你哋仲叫咗幾碗鮑魚麵，仲嗌咗幾杯鮮橙汁、西瓜汁咁樣，其實加加埋埋都差唔多噶啦，小姐。冇錯到，你死咗未啊？去殺咗你啊！本來呢個月係有錢賺，而家到頭來白做一場。距離呢個月尾仲有成1日，日子真係難捱。喂 ，Vivi 啊，張生想見你啊。哦，我而家即刻過嚟啊！啊 ，Vivi 啊，你今個月多咗10幾張單噃。係啊，周生，上個月咧係因為呢一個 Simon 佢過咗身，咁做同事嘅我心情係當然有啲跌宕噶啦。不過而家我已經恢復狀態噶啦。不過你嗰啲單嘅額全部都好細嘅啫噃。阿周生，其實真係唔關 Vivi 事，資質呢啲嘢咧係天生。佢揾啲客又細，簽啲單又細，佢真係唔想。佔有幾多個好似我咁，啲客又大，簽親單都過百萬，好少嘅真係。講起 Simon 咧 ，District Manager 呢個位咧一直懸空到而家，相信都係時候揾人補翻佢個位。係啦，周生你明察秋毫，我相信你心目中一早就有合適嘅人選㗎啦，係嘛？仲未，不過唔會打算喺出邊揾人翻嚟。至於邊個可以適合坐呢個位嘅呢？我呢份人啊，不嬲都好現實嘅，又要睇下邊個同公司揾得銀多啦。阿 Vivi， 你身為 team leader， 啲芝麻綠豆嗰啲咁嘅單仔，就俾啲細嘅去食啦，唔好同啲細嘅搶飯食，更加唔好有説話俾啲細嘅講啊！你哋話邊有咁嘅老細先得㗎？人哋話大雞唔食細米啫，佢係硬係要啄米嘅。所以咧，我哋最好小心啲啊！因住咧，連1粒話梅都要同我哋爭。點知啊，食埋我哋啲骨添啊！唔係啊嘛，你咁後生骨質疏鬆症啊？你睇醫生好啊，唔好食骨啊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哦，馬太啊，係你係 proposal 一早整好咗啦。我個保額咧，我就諗住幫你做150萬啦。好啊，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嚇咩啊？唔係嘛，做夠300萬，哇！好彩你電話同我講咋，如果俾我公司同事聽到咧，我死梗啊！係啊，佢哋好小氣嘅，要面，係咯，咁我聽日見你啦，好嘛 ？OK，thank you，bye。唔該。死落滑頭，咬死！不過真係唔係講笑喎，我認真㗎。你望落去咧，就頂多係21至22之間啦，即係直情係參選港姐都得嘅。你把口啊，參選港姐啊都有年齡限制啦，咪氹人啊衰鬼！你唔信我可以，你信支羹，你睇下。年輕貌美咁啊，點解唔參加得？所以呢個世界真係唔公平嘅。呢個世界啊，邊度有公平嘅喎？咁又係，不過又擔心你喎。同你打牌嗰啲咧嚇，咁樣會自卑嘅噃。即係3個阿婆圍住個細路女打牌，係咪自卑啊？梗係真。乜睇佢咁好突突嘅嘢都講得出㗎？睇到都食唔落啦。75蚊嘅 lunch 喎，點可以嘥？為咗你死人攞把頭。我要努力，我要向上，我死都要跑過呢個賤人。我唔信我靠實力，我唔贏得過你。努力。呢部係 cross trainer air walk， 唔係 step 下。你唔會越爬越高㗎，唔使搏晒老命㗎。唔該晒，你聽到我講嘢啊？如果你唔開心或者有工作壓力咧，嚟舒緩一下 OK， 但係唔可以搏晒老命㗎，如果咪心跳會飆升㗎。會死嘅我。尖尖啊？尖尖 ？Excuse me， 記住啊，慢慢呼吸，慢慢玩，知唔知啊？真係冤家路窄啦，扯啊！點啊 Nancy？ 你睇下我隻手啊，粗晒啦，仲有條腰啊，鬆晒啦，好唔好？好啦。其實係小問題嚟嘅啫，
我教你做一啲動作同埋一啲大量運動，應該可以減到條腰嘅。哦。不過最緊要咧就注意你自己飲食啊，尤其是唔可以食朱古力。我同自己講過咧，我食埋呢包唔食噶啦，你幫我搣咯。啊！使唔使咁好身材啊？點啊？夠皮啦？睇到你就夠啦。唔明。咁又係嘅，做男人唔咁樣做嘅話，又點可以氹到人幫你買多幾堂啊？學房都冇咩啫，只不過係搣下糖、攬下腰啫嘛，唔賤格嘅。呢樣我都唔想㗎。咩人攞支槍嚟指住你啊？哎呀，我見唔到喎。唔係啊，咁個客叫我幫佢搣粒糖，跟住佢擘大個口。哦，咁我可以點咧？咁話晒佢都係我客啊嘛，唔通我愛佢咁行咗去咩？好心你大個仔啦，唔中意嘅嘢咪同人哋講唔好咯。中文唔好啦，你咪同人講英文咯。No, don't touch me， 明唔明啊？尖尖，喂，記住啊 ，No, don't touch me，OK？ 尖尖，你走出去邊啫？你教下人噶嘛，等我從周圍咁揾你啊！哦，我同個客。你話我幾大啊？頭先咧，我同個保險 agent 佢飲嘢，佢話我點睇都係得佢20歲喎，唔知佢有冇呃我㗎。我自己照鏡，我話點睇都有25啦。但係出邊嗰班人啊，佢話我冇喎，仲話同我賭乜都得，唉，即係怕鬼咗佢哋啊！唔通攞張身份證俾佢哋睇咩？哎呀，講真啦，我都唔信啊！睇你個樣咧，20年前有20歲就信嚇。尖尖啊！你都話晒係高尚地方嚟㗎，點解咁多閒雜人等㗎？係我尖尖啊！高尚地方，阿婆都嚟得嘅咩嚇？喂你話邊個阿婆啊？你話你自己啊？阿婆，你同我講嘢啊？你話我係阿婆，我係阿婆，你就係奇英啦！人人都話我啊，得個20歲出頭㗎咋？哦，阿婆犯我真係零舍不同，有啲驚啊！20歲出頭啊，攞張身份證嚟睇下。你都傻？你有冇常識㗎？身份證隨便攞俾人睇嘅咩？咁叻你自己攞笨？哎呀，唔攞啊真係笨咯！我張身份證咧講明我得29歲半㗎咋，你20歲係嘛？攞嚟睇下。嗱，我係輸到啊！如果你細我1歲咧，我就俾1萬蚊你；你細我2歲啦，你俾2萬蚊你咯。賭唔賭啫？賭唔賭啫？我做咩同你賭啊？哎呀，咁又係喎，做乜同我賭啊？無端端俾20萬人喎，真係好重皮㗎！我費事同你一般見識啊！我費事同你一般見識啊！唔賭咪唔賭咯，咁惡！你睇下，老女人一惡起上嚟，真係好得人驚。真係唔該晒你哋。傻啦，見義勇為啫。哎呀，29歲半啊，成30歲都嚟緊啦，好心佢啦，真係犀利啊！咁老仲大聲話俾人知，唔係咯，我啊過咗18歲之後啊，我死都唔會攞身份證俾人睇啫。係我衰又唔夠衰，兇手究竟是誰？追兇個追，我追到最後，望住我部聖經，邊個係無罪？陳年宋張薛幾位都有問題，誰人乳名叫仔仔？邊個係瑪麗？我要睇一睇。何用你斑馬位都要落嚟麻煩，血書要抄低，不要扮幾米。我要睇一睇。